早晨大家，依間呢就係我哋住嘅趙齋高酒店啦。依度呢就係趙齋高嘅酒店嘅餐廳。咁樣我哋就開始食早餐。食完早餐呢，我哋就出發。咁啊，早餐嘅食物係唔錯噶，咁樣睇都幾豐富下噶。嗱，依度就係我哋嘅早餐啦，應有嘅有，應食嘅就可以食噶。但係呢，我最中意食佢嘅米線，清湯米線。咁樣嗱，睇睇又清湯嘅，幾好飲下噶。依碗就係啦。好啦，食完早餐8點鐘，我哋就響酒店出發去趙齋高啦。大概都用到半個小時啦。到咗趙齋高呢，我哋個巴士就停響個巴士停車場啦。咁樣要行過去都大概20分鐘噶。嗱，呢度就係趙齋高嘅大門啦。有光榮的發展歷程。呢個就係1984年，直到不支持對外開放，同時以城市人貼上它神秘的臉紗。每年的趙齋高以秀麗的景色著稱於世，先後獲得國家重點風景名勝區、世界自然遺產名錄。下面的主牌溝、樹膽溝，全長14公里，最高景點是諾日朗瀑布。然後以諾日朗中心站為中心，往左邊走就是澤加瓦溝，全長18公里，最高景點是長海。Y字形的右側是日澤溝。呢度就係趙齋高嘅長海，係我哋第一個景點。佢係已經結冰咗喎，佢如果冇結冰嘅喺下，全部都係水嚟嘅。響趙齋高呢，呢度係叫海；響我哋呢個馬來西亞，我哋叫湖。咁點解呢？因為佢條嗰度呢係冇海嘅。咁樣呢個長海呢有幾高呢？係響海拔3100米。總長有4350米嘅，非常非常大嘅一個湖嚟嘅。嚟到呢個長海呢，我哋都屬於好幸運啦。我哋有遇到落雪，然後小朋友真係開心啊！見到啲雪呢，佢就玩嗰啲捉住咗雪，然後整一粒一粒波仔咁樣喺度吊啊！睇吊咗幾開心啊！係啦，響呢個長海，我哋都逗留咗30分鐘，然後個個都影好相咗呢，我哋就去另一個景點啦。下一個景點就係叫五彩池湖彩池。咁樣呢個景點呢係唔使坐車去噶，係行路去，係行樓級落去嘅。咁樣一級級落去，大概都用到20分鐘啦。咁樣我哋慢慢落啦。大概行咗20分鐘，我哋終於到五彩池湖彩池啦。佢哋湖彩池都屬於趙齋高嘅最細嘅蟹。點解佢叫湖彩池、五彩池呢？因為佢嘅水同埋佢嘅湖呢係五彩色咁樣嘅，哇！真係清，真係清，真係清啊，非常靚啊！體驗呢個湖彩池呢，五彩池，我哋就去另外一個景點叫五花海。五花海呢個景點又係俾人哋驚喜㗎。嗱，嚟啦，五花海到咗啦，大家嚟睇下個環境。我氹轉俾你哋睇下，係非常多人。
大家嚟到呢個五花海呢，個個都要做一個件事，就係影相啦。影完相，仲有一樣嘢就係要着翻個民族裝嚟影，響呢度影翻張相係非常靚噶，你睇睇啦。食完午餐，我哋一直行落去啦，嚟到路虎海啦。參觀完趙齋高啦，我哋就去館去睇民族舞啦。呢個民族舞又非常好睇噶。18號第4日啦，我哋要趕去邊度啊？我哋趕去黃龍啊！咁樣響酒店去到黃龍呢，大概都要45分鐘。
我哋又係8點嘅出發，因為我們現在在九寨渡這個地標哦，我們已經到了3350的海拔。你們看他們很興奮，你看。哎，這個呢？這個要拍。哎。不要跳啊！不要跑啊！九寨溝幾個字那兒就可以去拍一拍。終於都到啦，黃龍，我哋嚟到啦。今天呢來到黃龍啦，但是呢會有下雪啦。黃龍的門口啊，這邊，讓他們準備了啊。食完午餐，我哋去影翻個大合照，就出發去黃龍啦。咁我哋行路過去呢，就係帶去搭巴士，佢哋嗰度叫公交車。咁樣坐巴士去邊度呢？我哋係坐去個纜車站啊。呢度我哋就行緊去嘅纜車站，坐纜車上去呢個黃龍啦。這是我們的導遊，我們現在就在上黃龍站。拍人啊，今天，你一下。不要老拍，我不相信。沒事。係，我哋嚟到個黃龍啦，然後呢仲要行入去個。從呢度呢，我哋仲要行過去，大概冇幾遠，然後坐去個電瓶車，大概5個公里啦，就去到黃龍嘅景點啦。需要購買觀光車票的遊客，嚟到呢個黃龍，我哋落雪啊！呢個雪花係有5個腳㗎，好特別啊！今次我哋睇到。大家知道嘛？呢個廟嘅後邊就係黃龍啦。陣間我哋就係帶你去睇一睇黃龍係幾靚㗎，真係靚啊！今次我哋去到呢個呢，就企到落雪，顏色都唔錯，但係佢未結冰㗎，好仲有水㗎。陣間你哋睇下。係啦，我哋嚟到一個黃龍啦，大家冇眨眼啊！一定冇眨眼，係估有機會大家嚟呢度感受下黃龍有幾靚。好啦，第4晚嘅酒店，我哋係住返成都嘅，嗱，係我哋頭1晚嘅酒店嚟嘅。一睇到油菜花，我哋就記得行成都啦。咁樣下一個景點，我哋去邊度？我哋嚟到蘇溪古鎮啦。今日呢個古鎮呢，我哋就喺度食午餐。
咁我聽講呢度最好食嘅係鴨啊！陣間你睇睇，我哋係食咩鴨啦？係依間啊，依間賣鴨嘅，呢隻鴨好好食噶。我哋就嚟到呢度揾小食啦。成日食大餐，我哋食翻呢個當地嘅小食。嗱，依間呢係唔錯噶，佢可以呢個我哋叫粥啦嚇，佢個粥係比較特別啲噶。咁樣嗱，呢隻鴨我哋啱啱正話買嘅，你試一試啊，係好食個。食完午餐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師傅啦。食完午餐，我哋準備出發去峨眉山啦。呢度就係包裹師峨眉山啦。因為呢，今次我哋就冇上到峨眉山嘅頂，我哋喺下邊參觀啫。去完峨眉山就去食晚餐啦！依間嘅晚餐係非常好食，冇介紹錯㗎。嚟大家睇睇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啦，唔同嘅菜式啊嚇。食完晚餐，我哋仲要去睇民族 show， 呢個就好睇啦。呢個睇 band 啊！是千年香火堆砌起来的谷。出大自然的手艺与蜿蜒卷曲的青藤们一起，孕育着生命的希望。这是绽放的第一支莲，是欢乐的树枝间。现象出现在经里没有月亮的夜晚，当人们站在舍身崖上向山河里望去时，
得到了，排排坐吃火锅，安逸。好吃啊！是呀。哎。当然，今天也要你出点这个单。哦。川剧是我国戏剧中的一个古老的剧种，有着300多年的悠久历史。您现在欣赏到的《皮筋滚衣》是川剧喜剧中的经典之作。皮筋是个既爱赌钱又十分怕老婆的二货。现在就让我们看看他的老婆是怎样收拾他。注定注定。
风眠松林间，足下生祥云，佛光金顶现。那声声入耳、摄人心魄的佛号高轩，引领我们进入无。佛如来以大悲心而为一体，故因于众生而起大悲，因于大悲生菩萨心，因菩萨心成等正觉，去福缘永伴，万事如意。愿峨眉山的仙气和灵气给您带来好的运气和福氣。睇完民族 show， 我哋就行路返酒店。咁樣記得啊，記得關注我嘅視頻啊。然後仲有第6日、第7日、第8日。再見，拜拜。